隻牛三星咧用筷子咧係唔合適嘅，你要擺埋一邊。你好似我而家咁樣一羹拔落去，一路食一路咧就抹住汗，因為真係熱㗎嘛，懟落口。然之後咧再滗一啖湯，死心不息就是好。我冇記錯，16號入去咧，竟然喺阿越秀區鬧市揾到個水井，仲要下邊真係有水嘅喎。真係有水喎，而且咧佢唔封，哇！非常幸運地，仲有百佳。舊年中秋節嚟過一次，同屋企人食飯，當時經過門口，我再嚟呢個係輕宜雙色蛋黃月餅178。咁送禮咧，嗱老實講啊，呢啲係真係好企理嘅，好光鮮嘅，個口夠靚啊嘛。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詩書路啊。咁話説上個星期五咧，我過嚟呢度直播嘅時候咧，咁啊幫大家揾過唔少地方啦。原來咧仲有個地方未揾到啊！後台觀眾留言提醒咗我，又係叫做升平街，但係佢咧就講得唔係好詳細。究竟係升平新街16號啊，定係升平街16號咧？我哋暫且不表嚇，去到我哋再講。而家咧我就先去揾啲嘢食。詩書路有咩好嘢食咧？我諗都唔使再同大家解釋啦吧。咁好嘢食咧，就喺前邊嘅啫，就係去食牛三星啊！據說係廣州最好食嘅其中一間啊嚇。咁係㗎，確實係我自己食過咧，喺廣州咧都算真係數一數二嘅牛三星嚟㗎啦。而且咧，佢啲牛三星同其他我去食過幾間幾好嘅係會有少少唔同。佢咧個湯底係好特別㗎，會有一種藥材嘅香味嘅。咁每次行過門口咧都聞到好香嘅。話咁快就到啦，就喺前邊嘅啫，過去再講。因為咧準備打颱風啊，其實喺條街度行緊咧都好大風啊，死啊！過幾日直播都唔知點搞，今日係星期三，星期五直播，希望到時順順利利啦嚇。咁啊過埋前邊官祿路嗰個路口應該就到啦。佢大概位置喺以前咧廣州日報啊嗰個廣告賣廣告嗰個門市部隔離嘅啫，就喺前邊嘅啫。話説係咁嘅，我原先咧諗住整個牛水湯、牛骨水啦嚇，咁啊27蚊份係貴啲嘅。賣晒，冇辦法啦，淨係點咗份牛三星，牛三星都好正嘅。哇！而家嘅氣温咧係35度啊，因為就係打颱風咧。睇下打颱風之前咧，嗰啲氣温都係好高嘅。咁但係咧，即便如此啊，呢一個容易發35度都值得嚟一試啊！嗱，我就坐喺呢啲街邊啊，凳啊，人行路隔離食嘅牛三星啦。咁至於容易發呢度咧更特別。外邊有啲湯底咧，淨係得陣胡椒味嘅啫。咁啊，再加埋一啲韭菜啦嚇。咁韭菜唔算太多，就唔似我哋去西華路食到嗰啲咁成紮韭菜呃落去嘅。其實我就 O K 嘅。呢碗牛三星咧就16蚊嘅嚇。牛三星裏邊啲料都好足嘅。等我試啖湯再講。哇！首先咧，佢係會有一陣輕輕嘅胡椒粉味，少量，但係唔算太多。咁眾所周知啦，牛三星你肯定係啲內臟，佢嗰啲味咧係會有腥味嘅。咁然之後咧，再加埋呢啲鹹酸粒，佢就直接擺埋落去㗎啦。食落去會有鹹酸嘅酸味咧，但係唔算好濃。食起身特別過癮，每樣嘢咧配搭得啱啱好啊！然之後你咧就好似我咁樣，唔好理佢有咩落去有晒呢啲牛三星佢嘅內臟，揼落個口，試下佢嘅爽口感覺。食牛三星咧用筷子咧係唔合適嘅，你要擺埋一邊。你好似我而家咁樣一羹滗落去，咁滗落去之後咧，嗱你係會有一啲鹹酸粒啦。然之後會有少少湯喺裏邊夾住喎，一啲韭菜咁樣執落口。因為牛三星咧好易熟嘅師傅咧喺嗰度裹過就得㗎啦。嗱，好老實講啊嚇，如果
純粹講三星嘅處理方法咧，其實我覺得珍珍會有佢一定嘅優勢嘅，因為咧我哋睇過珍珍煮啊，佢就係會將一啲三星咧擺喺嗰個隔水個罩呢嗰度啊，然之後不停嗰啲滾湯淋落去，不停淋落去嘅。咁但係咧個湯底咧就相對冇咁複合嘅味道。至於呢個湯底咧一絕，但係牛三星啊，好似我而家咁樣點少少汁水落口，然之後咧，你咬咗一段時間之後，因為啲三星你始終係仲咬緊噶嘛，但我而家真係仲咬緊嘅，不少少湯，啲三星就咬緊，再不少湯，啲湯裏邊咧再溝少少呢啲鹹酸粒，哇，正到啊！而且咧佢啲湯啊，真係唔算太鹹啊，嗰啲調味咧啱啱好。我第一次嚟容易發咧，係我一個師姐帶我嚟嘅，係工作上嘅師姐。咁啊，佢帶我嚟後邊呢度啊，後邊呢度登報紙，因為啲發票唔見咗，呢度登報紙啊嘛。咁我哋嚟食餐好嘢啦，咁樣樣。當時我好似係食咩啊？牛羊雜湯嘅，不過嗰日冬天啊。呢度咧，我上嚟好耐啊，成日心癢癢，又各種推搪啊，又話咩尿酸高啊，咩成，其實得一個原因嘅啫，就係怕熱，一定要坐喺街邊食先過癮嘅。裏邊係有冷氣嘅，裏邊係有冷氣嘅，不過呢啲先至係風味嚟啊嘛。街上面啲路人行去，一路食一路咧就抹著汗，因為真係熱噶嘛，懟落口。然之後咧，再滗一啖湯。我啱先嗰羹咧，好似有嚿牛潤啊，定唔知咩啊，特別爽滑㗎。唔知大家中意食牛三星咧，中意邊個部位咧？其實都冇乜特殊邊個部位嘅，我就樣樣都 OK。係啊。呢啲幾錢一部啊？呢部好舊款啊，2000零3000蚊啦，係啊。哇！啱先成間鋪啲人走晒出嚟睇我拍嘢，真係搞笑啊！好有人情味啊，全部都係老街坊，佢哋好好奇我呢部機係乜嘢喎。我哋過嚟食，除咗呢啲味道以外，其實就係呢啲老街坊嘅人情味啊！味道固之然係好，呢個就冇花假嘅，人情味揾唔到嘅。嗱，湯好飲啊，真係見晒底嘅，冇花假嘅。咁佢呢度除咗牛羊雜湯之外，其實仲有好多嘢，淨雲吞啊、牛腩麵啊，各種都有。不過咧，重點係隔離。嗱，最正咧就係呢個牛骨髓，可惜啊，我冇緣分。咁上邊呢個牛羊雜湯都唔錯嘅，老婆就應該會好中意，我就梗係牛三星啦。我哋又食飽啦，睇下我食到一頭汗就知啊，值唔值得嚟？睇下我嗰啲汗就知啊，35度都要食成碗湯飲晒，可惜食唔到牛骨髓啊嚇！等到第日天氣涼啲再嚟試過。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會翻去天成路嗰個方向嘅，咁啊揾下上次我哋仲未揾齊嗰啲地方咯。未必即係一定揾到㗎，我哋過去睇咗先。咁如果即使揾唔到咧，同以往一樣啦嚇，都喺附近行下，睇下嗰個觀眾以前曾經住過嘅地方啊，各種咁樣咯。
家我認得路啊！鬼咩？上星期我先嚟過，行過幾次添。前邊呢個口入去就係升平新街，我哋先入去影咗16號先。正如先頭所講，各位觀眾咧，佢真係講唔出咧係升平街定係升平新街。我哋先影咗16號先，其實唔遠嘅，喺呢個口入去一陣就到㗎啦。呢度已經係39號啦。咁喺呢度一路穿翻出去咧，就會翻去到狀元坊嗰個方向嘅。亦都不遠嘅啫。呢條路咧唔算話好長嘅。汽車就肯定行唔到㗎啦。如果人並排好過去西關嗰啲少少咯。面前呢度咧，咪就係上星期另外一位觀眾一位忠實嘅觀眾叫拍攝嘅咯。而家着晒燈有人住啦。都係冇影啦。行前少少呢度係21號，咁16號應該就喺左邊呢度18號。呢度都仲係18號。前邊呢度應該就係16號啦。我睇上去有人住嘅噃。望上去咧，1、2、3層樓，哇！2樓嗰個陽台咧幾交關，係有人住嘅。嗰個冷氣機咧就咁放喺上邊，有幾件衫掛住。應該我估係出租咗俾嗰啲運貨工人或者呢度有件綠色衫外賣哥哥嗰啲咯，就係呢度16號。咁咪輕輕睇過16號啦嚇。我哋而家咧就接落嚟就揾埋升平街，唔知係咪隔離嘅咧嚇？因為有新街，應該有升平街啩。行再講。我先估下係前邊先啦嚇，因為咧各位觀眾就講話係平衡嘅一條街嚟嘅。呢度呢個垃圾桶隔離，啱先見到個人行出嚟，唔知係咪會有條內街，咁過去睇睇啦。似乎冇喎，搞錯，調翻轉頭先。啱先我就調轉咗頭啦嚇，咁睇下前邊會唔會係升平街先？應該觀眾就話平衡嘅。啱我已經過咗升平新街啦，呢度狀元坊啦，而家就已經變成咁樣啦。比上次我哋過嚟咧，仲多嗰啲工人喺度打緊包喎，係嘛？呢度寫住有出口往大新路，會唔會喺呢度咧？我哋過去睇埋佢先嚇。呢度係正市街喎，唔係喎，都入去望望正市街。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就係大新路嚟嘅正市街。睇下有冇小巷子可以往右轉翻過去啦。真係唔好講，又俾我發現一個小巷子添，入去望望希望冇人拉我啦。呢度都係有人住嘅，都係越秀區嗰種舊街舊巷嘅風格㗎。等我睇下有冇路牌先嚇。我係一個唔死心嘅人嚟嘅。路牌都冇喎。呢度叫興雲里似乎真係揾唔到喎。我哋行到盡頭，嘗試下再往右轉，或者睇下有冇路行啦嚇。通常咧，我哋嚟幫觀眾揾地方都係咁嘅啦。其實有一半係揾得到咧，都已經好叻㗎啦。除非嗰啲大路啦嚇，咩環市路。環市路咧，發現面前係掘頭嘅，咁亦都宣告揾呢個升平街16號應該就係失敗咗啦。好啦，咁我哋行翻出去啦。既然揾唔到，都冇辦法啦。至少我食到一味如此美味嘅牛三星湯啦嚇。接落嚟呢個環節係咁嘅，我哋會翻去西關去西城都會嗰度又或者有觀眾會叫嗰度叫做領匯廣場啦嚇，係咪叫領匯廣場？我唔記得啦。西城都會，我哋通常會叫去嗰度行下百貨商場嘅，因為又有另外一位觀眾咧，佢話想叫我去幫佢睇睇百佳，咁行百佳2咧，而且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咧，就係仲有1個鐘咧就會落小雨噶啦，小雨梗係先走為上啦。好，出發，我哋而家過去行下百佳，因為咧差唔多到8月15啦，又睇下佢哋啲月餅咩價錢都好啊。我作為一個唔死心嘅人咧，竟然發現咗個地圖上邊寫住正平街，呢度正平新街，我哋喺呢度，咁即是話咧，我哋喺呢度往左轉，咁就會去得到噶啦。又姑且睇睇啦，唔死心咪好啦。一翻到出嚟呢度咧，竟然係咁多騎樓啊！呢度係大新路嚟嘅，大新路嚟嘅。上次直播咧，我哋都冇涉獵到呢一部分㗎。哇，塞車添喎！知唔知點解會塞車啊？無他嘅，因為咧呢度好多批發嘅地方嚟。咁到啦，升平街
死心不息就是好，我冇記錯16號入去咧，睇上去條街就唔算話好闊嗰種，話唔係喎，升平街64號喎，應該係後入到嚟呢啲咧都係一啲越秀區舊路嘅風格，佢又唔同係西關嘅。雖然呢度咧離荔灣比較近啦嚇，聞到好勁嘅藥材味哇！呢啲好似我細個住過嗰種風格，我細個住大南路嘅，咁嗰啲舊屋咧全部都係咁啊！行到入嚟咧，雖然未至於到話好似西關咁啊，但係咧都係四通八達。不過同先頭我哋去到嗰個狀元坊係嗰度差唔多嘅，都係好多批發市場倉庫嘅。而家我見到46號右邊就已經係29號啦，哇！都係呢啲舊屋啊！前邊28號應該繼續往前行就哇！呢度發現個水井添。即係交關啊！竟然喺越秀區鬧市揾到個水井，仲要下邊真係有水喎，真係有水喎！而且咧佢唔封住喎，其實按道理咧打得到水嘅，睇下唔算好深 ，OK 清嘅喎，實在神奇揾到水井。咁咧相信要觀眾要揾嗰間屋嚟都差唔多啦。我見到24、23號啦，猛咁望住左邊，咁佢應該係左邊嘅，我左邊已經係20號嘅。哦，嗱呢度就係16號啦，升平街。係一棟宿舍樓嚟嘅喎，上邊有人住就唔似啱先嗰啲好舊嘅平房嚟嘅，咁佢係成棟嘅喎，有啲18號甚至乎20號都係一齊嘅，都係一啲呢個係幾層樓高咧？等我行去前邊睇下先。換咗個角度好似清晰啲啊！佢係一棟5層樓嚟嘅，係一個幾個門牌嘅建築物，咁大概建築風格可能似70年代嗰種啦。終於俾我哋揾到啦，喺內街裏邊。好，咁我哋翻出去啦，哇！睇下呢度仲係行呢啲樓梯級上去，似咧我哋以前細個喺三元里住嗰啲屋㗎。好啦，咁完成任務，我哋翻去黃沙依家。原來非常簡單嗱，話説咁嘅有睇，我上星期直播觀眾之後，我行到半路又話血糖低，又話成咁樣嘅，喺嗰度買咗支汽水啊！買汽水咧就喺正升平街嗰個口嚟啊！唉，原來咁易揾，我而家又翻嚟狀元坊啦。終於我哋就嚟到西城都會黃沙地鐵站啦。百佳好似喺2樓啊，死啊！我都唔記得仲係咪百佳，有可能會變咗叫永輝嘅超市嘅。上咗去再講。哇！非常幸運地，仲有百佳。舊年中秋節嚟過一次，同屋企人食飯，當時經過門口就冇白片。咦，今日又差唔多到拜浸咯，入去睇下啲月餅咩價錢啊喂！呢間百佳都算大嘅喎，以我所知咧，廣州嘅百佳嘅其實真係剩得唔係好多，好多都變晒叫永輝嘅超市。咁至於呢度咧，睇下呢個位置啊，仲寫住係百佳超市嘅。我哋先去睇下啲月餅區嘅先。月餅，哇！呢度全部都係酸奶喎。酸奶我冇理由喺度買啊，買完翻去黐嘅咩？價錢都還 OK 啦。嗱，譬如呢個10蚊雞，呢個我中意飲㗎。香滿樓嘅奶，仲有冇其他嘅？仲有呢種屋仔奶，呢個就貴啲喎，廿幾。麵包呢個係8蚊9毫加頓麵包。仲有益力多喎，益力多有2種味嘅，呢個係賣10蚊7毫。咁如果咧喺街邊有啲姨賣嘅咧，10
10蚊4毫咯，咁差唔多啊，唔算太貴。10蚊7毫呢個無糖嘅咧就11蚊5毫。你哋中意飲邊款啦？我就梗係中意飲原味嘅啦。無糖咧嗰啲味好過周圍哨添。原來啦，面前就係月餅啦，廣州酒家見到嘅就。睇下呢啲禮盒裝啊，258、238、258啦，呢啲梗係貴啊，我都唔理佢係咩味，應該有幾隻味嘅。我再嚟呢個係輕宜雙色蛋黃月餅178。咁送禮咧，嗱老實講啊，呢啲係真係好企理嘅，好光鮮嘅，個盒夠靚啊嘛。至於呢個咧，嗱老實講啊，呢個牌子我真係未見過啦，唔貴喎嚇。59蚊包咁梗係啦，啲錢誒就唔好講啦，唉，再嚟隔離就係榮華，據說榮華係大灣區裏邊可能係最好嘅一款啦，係嘛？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呢個講法啦？我都好中意啊，偶爾會寫到啦，1983啊，178蚊雙黃蓮蓉魚就係最普通呢種盒裝㗎啦，裏邊應該係會有4個啦，冇錯啦，呢度寫住4個。又或者呢款啦，88、98，呢個係紅豆嘅，呢個係紅豆香港蘇氏食品。監仔、盲公餅都有，上次我哋去祖廟咪見過咯，嗰度好似唔知賣18定19啊，呢度貴啲啲咁多，22蚊9毫都 OK 嘅，而且嗱下邊嘅超市仲有呢款賣嘅，攞嚟睇下先。麥芽糖啊，呢種係細罌嘅，賣9個9銀紙啊嚇，石龍特產，睇下先，東莞出品嘅，好嘢嚟喎，要唔要買盒咧？算啦。佢月餅嗰啲種類咧，又真係唔算好多喎。榮華我見到個廣州酒家見到嘅，跟住仲有一到2個不知名嘅牌子咯。咁啊，至於其他美心啊嗰啲都係見唔到。我喺樓下咧係有個美心嘅餅店嘅，佢哋唔使喺呢度賣美心嘅。再帶大家行住啊，到丁麵同埋公仔麵。公仔麵啊14蚊9毫，呢個應該係。呢個係珠海做嘅，3月10號。丁麵咧就貴啲，睇下邊度做嘅先。產地啊，中國香港係貴啲嘅。嗱，呢個其實抵食嘅，睇下先嚇。我哋屋企最中意嘅華豐啊，賣9個9，要唔要買包翻嚟咧？不過好似老婆啱買過，算啦。好，我哋又買齊嘢啦。有幾樣嘢咧，我係想睇㗎。一個月餅啦，第二個咧係即食麵啦，第三個係凍肉。點解想睇呢兩樣咧？可能想俾香港嘅觀眾咧對比下價錢啊。咁啊，唔知貴咗定平咗啦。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咧，好特別就係呢張飛仔啦。我記得應該喺沙士之後，我去過一次香港。當時咧，我係有去百佳買嘢同個老婆。咁然之後咧，咁啊翻到嚟廣州嘅百佳對比咧，張飛咧差唔多嘅喎，真係即係香港百佳同廣州百佳嗰張飛咧，其實上邊嗰啲格式咧係差唔多。不過時至今日咧，我諗應該唔係太一樣啦嚇。而且上邊呢度咧仲寫住西城都會，而冇寫領展嘅係嘛？我都一下自己有冇講錯啊？月餅係夠多嘅，廣州酒家幾個大牌子有蓮香樓都有。咁後尾點解冇拍蓮香樓？因為嗰個叫做狀元坊牌子個月餅嘅 sales 係咁跟鬼住我，咁啊冇辦法啦。至於凍肉方面咧，以前我同個老婆咧係好中意去中華廣場上邊嗰間百佳咧買凍肉㗎，好鬼平㗎。咁所以點解成日我哋都話百佳居凍肉啊，或者香港凍肉啊係平過國內嘅咧，就係因為咁而嚟。我今日都想去睇，但係咧唔好意思，我咩都揾唔到，淨係見到幾隻凍蝦啊，嗰啲凍唔知咩魚啊嗰種咯，一個 counter 仔都未夠啲月餅一半咁多啊！咁梗係而家賣月餅啊嘛。即便如此啦嚇，我係想睇下嗰啲凍排骨好長嗰啲咧，或者凍牛腩，以前喺百佳成日買到，而家冇咯。咁好啦，今日影片同大家牛沉沉講咗咁耐啦，我都係時候返屋企啦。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